大家好，我係歐巴，今日就想同大家講嘅就係除咗近排好 hit 嗰套揭密日之外呢，有另外一套更加多正評嘅動作電影《火遮眼》啊。咁究竟呢一套可以同荷里活大片有得困嘅動作片又係咪真係咁好睇呢？以下落嚟嘅時間有劇透成分嘅，如果大家未睇呢一套電影，可以睇完再返嚟睇我嘅影評，又或者如果你唔介意嘅話，喺片頭畫面返嚟，我哋就可以開始啦。首先都同大家講下呢套電影嘅故事大綱啦。由謝苗飾演嘅黃偉係一個退役嘅保鏢嚟嘅，因為之前一次頭頂中彈啊，令到佢自此就啞咗啦，仲被逼退役添。之後就去到菲律賓生活啊。故事就係由佢嗰個女嚟到菲律賓探爸爸，不幸就俾啲專捉小朋友去拍性虐直播嘅黑暗集團捉走咗。警察又態度散漫，所以黃偉就決定自己去揾女啦，展開一場又一場嘅血肉大戰啊！咁究竟黃偉可唔可以救翻個女呢？咁就留翻俾觀眾自己睇啦。近排最大談論度嘅呢，就一定係阿史導演嘅《揭密日》啦。呢套呢，其實我都有睇嘅，影評呢，稍後先做俾大家啦。但係喺呢一套荷里活大片上映嘅期間，都仲有一套動作片可以一樣咁多談論度，分分鐘正評仲多過嗰套《揭密日》添。咁冇可能唔入場睇下啦。首先都講下呢套電影好嘅地方先啦。如果中意睇動作電影，特別係以前港產片嘅拳拳到肉，打到血肉橫飛嘅畫面，呢一套電影一定滿足到你啦。成套電影差唔多2個鐘頭啦，幾乎係打足個半鐘有多啊！真係好似武打放題咁樣，包你食到捧腹而回啊！動作場面當然唔使質疑噶啦，除咗有2位日籍嘅動作指導之外，當中嘅演員本身都係識功夫嘅人嚟嘅。咁啊，更加正嘅就係佢哋各有唔同嘅武功底啦，有中國功夫，有柔道，有跆拳，亦都有泰拳、MMA 格鬥等等。所以頭先我話好似放題真係冇講錯㗎，真係有唔同嘅美食喺你面前，總有一款啱你口味嘅。亦因為呢一套係3級片啦，所以亦都唔會吝嗇啲血肉畫面啊。當中都有唔同程度嘅爆血畫面嘅，有俾錘仔剝濕啦，有俾刀係咁片啦，有俾箭射到箭豬咁樣啦，仲有鑑身插爆眼添。我自己就唔係太追求睇呢啲血肉畫面嘅，咁但係又唔好話唔中意睇嘅。呢套爆血得嚟我覺得係恰到好處嘅，而當中有啲嘅畫面都做到觀眾會睇到痛埋一份嘅感覺添。2位日籍嘅動作指導都拍過唔少港產動作片，而港產同荷里活嘅動作片最大嘅分別就係荷里活會有好多 close up， 咁個畫面就係咁揈之餘，亦唔會好清楚睇到啲打鬥場面嘅。而港產片就好好多啦，攞翻個 wide shot，鏡頭就唔會揈啦，亦都睇得啲動作清清楚楚啊！所以港產動作片可以衝出國際就唔係冇原因嘅。最後5人混戰係有啲新鮮感嘅，平時都有好多係1打10幾啊，又或者1對1咁樣。今次嘅混戰兩邊都係敵人，係幾有可觀性嘅。電影主角黃偉係講佢受咗傷所以變啞嘅，唔知最主要原因要佢啞嘅原因係咩呢？係覺得佢講對白會好棘啊，定係唔出聲係會型啲嘅呢？咁後者又真係做到嗰種效果嘅，而家一言不發又真係個人深沉啲型啲嘅。跟住就講下我覺得套戲冇咁好嘅地方啦。其實本身個故事雖然係有少少老土啦，個女被捉要去救女，呢啲故事早就已經拍過噶啦，例如之前荷里活嗰套 Taken 啦，但係故事都唔算係重點嚟嘅，拍得暢順合理就已經收貨噶啦。但正如頭先所講啦，套戲5/4時間都係打交，變相故事嘅發展就會變得好弱啦。真心覺得打鬥場面係太多嘅，完全係為咗滿足觀眾而寫嘅劇本。我自己其實就麻麻地嘅。打鬥嘅場面係團團局局嘅，但係一來頭先我就講咗太多啦，另外一方面我覺得啲場景有少少做作嘅，好似專登 set 個場地俾佢哋打咁。例如黃偉去踢鬥嘅時候，無啦啦就跌咗入一個 MMA 嘅鐵籠裏邊啦，之後又撞到一個叫 Nathan 嘅記者，就轉去另外一個場景嗰度同佢打啦。有度就黃偉同嗰個西裝友一齊跌落街就打雨戰，其實一路睇一路就好似等緊街霸咁啊！打完一彎轉個場景又打下一彎咁。功夫動作片我覺得最易出嘅問題就係個個都好似武林高手咁樣，呢一套亦都係一樣啊！由一開始2條友捉咗黃偉個女，嗰2條友係啲爛仔嚟嘅啫，好打到連主角都好似唔夠打咁樣。而嗰個西裝友又係平時西裝骨骨以為係高層啦，點知又係咁好打嘅。調翻轉頭，啲小混混又好似廢到喊咁嘅，10幾個圍2個人，立晒架撐都可以秒被 KO。
同埋呢一套電影呢，會出現翻嗰啲一個小混混被打緊，其他嗰啲呢就會喺旁邊跳舞嘅畫面啊。然之後再一個一個咁樣埋去送頭。如果我係睇緊無線嗰啲膠劇呢，咁我覺得都冇所謂啦。但係而家呢一套電影有啲咁低級嘅畫面出現呢，我就覺得唔太接受到啦。王偉有主角光環呢都算啦，初初赤腳去租咗部車，仲要亂過馬路俾架私家車撞飛，都完全冇事喎，咁就難啲接受啲喎。仲要個司機撞飛完呢，就 hit and run 添，你扮下嘢個司機過嚟問候下有冇事都仲好啦。喺賊竇咁辛苦救翻個女，為咗救埋其他細路仔，又帶翻個女入去，係咩邏輯呢？騎住架電單車去撞10幾條友，喂 come on， 電單車啊，碌過個汽水管都會瞓低啦。有冇睇過烈火戰車㗎？最後5人混戰嘅場面呢係好睇嘅，係特別嘅。但係如果用翻邏輯嚟睇，嗰個光頭仔見自己個老豆俾箭射死，咁佢唔係應該一嚟到就一心揾嗰個戰佬報仇嘅咩？跟住我都講下觀後感啦。我都知好多人呢對呢一套電影係俾正評嘅，好多人話係近年最好嘅動作片添。我同意佢嘅動作場面係做得好嘅，亦都係近年少見拳拳到肉嘅動作電影。但係如果你問我，我會比較中意之前嗰套《九龍城寨》啊，嗰套都有華麗嘅動作場面，但係同時呢，嗰一套電影都可以平衡到嗰個故事發展喎。相對嚟講呢，我就中意嗰套多啲啦。咁我都評一評分啦，我會俾8.5分。咁啊，其實呢，主要分數都係俾演員賣力啦，動作場面拳拳到肉，咁啊係睇得爽嘅。但係我個人就會覺得太多動作場面啦，變得故事同埋角色描寫等等方面呢就會弱咗，亦都睇到呢，其實我有少少視覺疲勞嘅。唔知大家有睇咗呢一套電影未呢？如果睇咗嘅話，可以留言互相交流一下。中意我嘅片可以 like 我嘅片 ，subscribe 我 channel，share 俾朋友睇，撳埋個鐘仔有新片就會彈俾大家睇噶啦。今日呢條片去到呢度先，我哋下條片再見。